收睇 CPTV 新聞，我係毛孟靜。公民黨九龍西嘅團隊喺7月3號宣布參選，咪嗰日佢哋嘅九龍西嘅支持者到場打氣。真的在乎，真的在乎，耶！公民黨九龍西名單有毛孟靜、伍月蘭同埋鄧志盈。毛孟靜話：佢哋關注嘅議題會圍繞教育政策、環境與規劃、新聞自由同埋網上空間。今次嘅08立法會選舉，公民黨就喺7月13號舉辦咗佢哋嘅誓師大會。陳方安生啊，亦都有到現場為佢哋打氣。公民黨今次參選口號呢係公道自在民心，而九龍西就由個在字出發，強調真的在乎作為佢哋嘅競選口號。跟住係其他消息，政府呢係成功爭取到喺立法會內保皇同埋建制派嘅支持，攞到一筆過216億嘅撥款，成立西九文化管理局。有批評話，政府嘅西九文化項目規劃內容仍然係空洞嘅，咁樣一筆過撥款216億係非常之錯誤嘅做法。翻嚟有關立法會嘅選舉新聞，公民黨九龍西嘅團隊喺7月30號正式報名參選。嗰日佢哋得到前政務司司長陳方安生到場祝佢哋馬到功成。馬到功成。而當被問及對今次參選有幾大信心嘅時候，毛孟靜話：佢哋咧已經走遍九龍西各區，我哋睇睇市民嘅反應。跟住同大家睇睇9月7號嘅天氣。9月7號星期日嘅天氣咧，預計氣溫係25至35度嘅。嗰日間中有陽光，或者會有驟雨咧，亦都有永恆嘅煙霞，可能亦都有雷暴。不管天氣點樣，一定要記得出嚟投票，喺九龍西投5號毛孟靜團隊一票。今日嘅新聞報道完畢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